其實 2.18B 咁就叫你 simplify 呢嚿嘢五啦 ，over 三減四 i 啦，等於翻五 over 三減四 i 啦，然後上下一齊乘以三加四 i， 因為個分母咧其實就出事嘅，因為有 i 喺度，咁咪想踢走個分母咧，就唯有係三減四 i 三加四 i 啦。咁啊做完之後變咗咩咧？上面就係五啦乘三加四 i， 下邊咧就變咗 a 二次減 b 二次啦。咁 A 二次減 B 二次咧，呢個就係三啦，呢個四 I 啦。咁上面就變咗十五加去二十 I，over 翻咧，呢個係九減四嘅二次係十六 ，I 嘅二次係負一，咁就變咗咁，就十五啦，加去二十 I 除翻九加十六就係廿五啦。咁呢個變咗做十五 over 廿五加去。二十 over 廿五，再重申一次啦，咁樣係唔接受一個答案嘅，一定要分翻開兩嚿嘢。咁再加上每嚿嘢可以約啦，咁變咗做咧三 over 五加去咧四 over 五 i， 呢個就 final answer。